Philip Yancey 寫咗本書叫做 What's So Amazing About Grace， 講嘅大概係上帝嘅恩典咧嗰個奇異嘅地方咁我學生介紹我睇我眼盲睇唔到，咁唯有喺網上咧就揾條片嚟睇下咁一開始嘅時候話咧，嗰條片咧影嘅係嗰啲流水咧就向下奔流咁然後咧Philip 咧就話咧上帝嘅恩典往往就係好似流水咁，總係流往係最低下層嘅換言之咧就話，如果你係身處於越低下層受嘅苦越多嘅話咧，你獲得呢個係上帝嘅恩典咧，總會係越多嘅咁講。咁講得真係好，又好令人係反省嘅咁我又不期咧就諗起呢個老子咧響《道德經》咧都講過，佢話上善若水即係話咧最喜好道嘅就係水咁如果套用響呢度咧，就應該係最能夠代表上帝恩典嘅就係水咁唔怪得知啦，我成日都走去撲水啦。